而家我哋咧就準備去食飯，咁我哋去呢間嘢食飯，咁食第一次食意大利嘢啦。依條街都算旺嘅，依個係一個公園仔啦。呢度附近多數都係酒店或者一啲餐館。呢度居然咧俾我見到有一啲中餐館對面嗰間可能係中餐館。呢個係佛羅倫斯啊。終於去到佛羅倫斯啦！俾我哋坐咗成7-8個鐘頭車。呢個就係我嘅酒店嗰條街。哇！真係〜